好，繼續講翻呢個先啦。咁12年5A 呢一條咧，咁我就特別想講點解咧？因為12年咧12C 呢一條咧，咁我哋咧就之前咧，你發覺咧 A1咧就係考試考過嘅，其實嚇，咁咧就俾大家試下啦。咁而咧2咧，我都想大家可以試下做嘅，因為 without the A diagram 咧都幾值得去探討。不過時間關係咧，我就唔講啦。咁我自己睇翻下面。咁而呢一條13年10C 呢一個咧，13年10C 呢一個咧就係講緊 effective minimum wages。嗱喺我哋嘅正常角度嚟講咧 ，effective minimum wages 咧，我哋平時咧就應該請唔到工人先係㗎。呢個咧係一個咁但係你發覺咧，原來咧好多工作，譬如洗碗工咁啦，原來咧佢唔係啲人失業喎。唔係啲人失業㗎，即係唔係工揾唔到，即係唔係人揾唔到工喎？原來係工揾唔到人喎？點解咧？可能出到17000咧都唔夠人去洗碗。咁呢個係咩嘅概念咧？點解本身係 unemployment 而家變咗做 labour shortage 咧？咁其實我都講咗精髓所在，咁你就可以自己試下去做咯。咁我特登咧就冇俾到個答案俾大家，想大家試下畫個圖嘅。咁但係咧你試完之後咧，基本上 indicator diagram 嗰度嗰 part 咧可以對住嚟試下畫㗎。OK， 咁你唔識可以 Facebook 再問翻我啦。好啦，咁但係睇翻呢個12年嘅5A 先嚇。嗱呢個咧佢就 country impose an effective price ceiling on goods。OK， 咁對 goods 嚟講咧有個 price ceiling，price ceiling 天花板一定要夠低啊嘛，得唔得？咁理論上咧，你應該 set 咗個 price ceiling 就係呢個位置嘅。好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如果 price ceiling set 咗呢個位置，咁我想問啦 ，suppose country eliminates all illegal transaction， 你點解 illegal transaction 咧？因為佢哋會有炒賣嘅情況出現咧，有 excess demand 嘅關係啊嘛，係咪 ？OK， 有 excess demand 嘅關係。咁啲人咧就唔夠用啦，咁就會炒賣，變咗黃牛黨出現啦。OK，can this price control ensure all lower income buyers to obtain 嗱？Can this 可唔可以呢個去確保啊所有低收入人都買得到咧？Good X 咧佢哋想買嘅，咁當然唔得啦，咁好正常嘅，因為 excess demand。OK， 但係問題 excess demand 得嚟咧，原來就係答 excess demand 咧最多得2分嘅，咁你點答咧？你發覺有其他嘅嘢咧，一啲 competitive criteria 嗱，我哋記住嚇喺我哋學嘅概念嚟講咧，我哋一開始咧就學咗一樣嘢叫 scarcity 啦。喺 scarcity 底下，如果多過一個人啊，多過一人嘅時候咧，就會有咩啊？就會有 competition 啦。OK， 導致到有 discrimination 㗎。呢三者之間嘅關係咧就係咁。咁呢幅圖咧，我哋之前都學過㗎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原來咧 competition 嘅唔同嘅方法啦 ，change 咗呢個之後咧，你發覺贏家輸家都會改變嘅。OK， 我哋就研究下。如果舉個例子，呢一度有啲咩嘅 competitive criteria咧？譬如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啦，但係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可唔可以代表到低收入人士一定攞到咧？咁就未必㗎。咁呢個咧就係成條題目嘅精髓所在，而咧係答得比較麻麻地嘅啫。大部分同學仔咧都可以知道咧個 price control 咧就唔能夠令到低收入人士攞到嘅。咁呢個好簡單啫，因為有 excess demand 啊嘛。咁大部分同學都答到，不過 the reason given were not well explained。你個發覺咧，大部分同學俾嘅解釋咧都唔能夠全面解釋到點解低收入人士拿唔到㗎。個精髓就係Many mention shortage, but fail to relate the details to the case of non-price competition。嗱呢個咧，去 relate 個 non-price competition 咧係比較重要嘅，即係咩意思咧？點樣去攞到啊？如果價錢分唔到嘅時候，嗱同學你要小心啲。如果你淨係做 short level 嘅 past paper 嘅時候咧，你發覺呢一部分嘅練習咧，你相對之後會弱啲㗎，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以前 A level 會相對即係緊張啲，但係咧對於 A level 嘅卷嚟講咧，佢又好少出呢樣嘢，因為太易啦。咁你記住啦 ，Some did not understand the word no legal transactions means no black market， 即係唔可以有黑市嘅。咁所以咧，相對之下咧，如果有黑市嘅話咧，咁就變咗價高者得啦。咁低收入人士就更加攞唔到啦，可能 OK。好，咁呢度就講晒，臨尾最尾一條啦。OK， 咁我哋都係一個小溫習啦，就係 competition 同 market structure 裏面咧有一條題目啊，就問你香港嘅電力市場係乜嘢？嗱，好多人咧都係揀咗 oligopoly 㗎。OK，which is not correct。OK， 就揀咗個寡頭壟斷。點解咧？個解釋好簡單嘅啫。
你記住，九龍咧我哋有中電啊，港島區我哋有港燈，但係問題就係九龍嘅人咧唔能夠揀港燈，所以其實得 only one seller。That's it，OK，咁啊，所以你去睇一睇呢一條啦，呢條有咩特別啲嘅？好啦，咁啊，考試之前啊，溫到嚟呢一度，咁希望大家努力啲，有咩隨時 Facebook 我啦，拜拜。